我又 cut 咗啦，係咪 ？OK，cut。OK， 各位朋友，歡迎嚟到我哋新一集嘅 Blind Josh Show。今日呢個嘅有好多好重要嘅 topic 想同大家分享嘅。OK， 好啦，咁嗱，如果大家又係 follow 開我哋嘅 content， 但係如果你未係 share 係 subscribe 咧，記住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下邊度啊。Number one 係唔使錢嘅 ，Number two 就係咧，咁當我哋每一次有一啲嘅新嘅內容嘅時候，你唔會 miss 收咗個內容，好冇？咁記住comment share。令到再多啲嘅朋友係可以睇到我哋信息，好唔好啦？咁我哋今日我哋嘅第一個大主題就係咧，我覺得非常非常之有趣。我亦都知道呢個 topic 係好兩極化嘅一個 topic 嚟嘅。有啦，咁我今日有3點想同大家討論。第一點就係咧，第一點係啲咩啊 Raymond？ 專注事業嘅男人係咪有罪？好啦，咁點解我今日會係有呢個 topic？ 好簡單嘅。好啦，最近有個細佬就響即係中國入邊拍咗一個叫《再見愛人》嘅第5輯，係咪？好啦，咁今個禮拜就出咗應該第3定第4個禮拜噶啦。好啦，非常之大回響。好啦，個回響到就係話呢個人係太過專注，淨係做自己所做嘅嘢，佢唔識愛身邊嗰啲人。好啦，即係愛佢嘅前途。好啦，咁有好多即係入邊嘅畫面上面有好多嘅網民喺度討論住話呢個都唔係人嚟㗎，係咪？呢個都唔係愛你，咁咪走開啦，係咪？好啦 ，blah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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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 好咁樣。所以點解我覺得今日呢個 topic 係好重要一啲，係你想成功嗰啲人係一定要聽啦。嗱，我唔知你大家想唔想成功？不如咁樣，我捆綁咗男人個角度先，好冇？我當男人角度先。當然，女士你可以將你嗰個嘅睇法，亦都打喺下邊 comment 度。我捆綁咗，用男人角度睇件事。好，你覺得我作為一個男人，成功重唔重要？如果你覺得重要，下面打 yes。男人個天職就係咧 protect。protect 就係保護，係咪？你有冇能力保護你身邊個女人，同埋你有冇能力係供給俾身邊個女人？啱唔啱？覺得啱喺下面打 yes。係啦，我哋理清楚我哋嗰個嘅職責先。OK， 如果你話係男女平等，呢個係廢話之中廢話嚟。呢個世界係唔需要同埋冇男人。咁嗰啲粗重嘢係邊個做多啲啊？起樓嘅 OK， 90幾個%係男人嚟嘅，或者有3個%係女人嚟嘅。咁樣如果男女平等，點解你唔要 50% 響地盤做嘢嗰啲係女人嘅？點解嘅？係咪啊？打仗嘅時候點解大部分都係男人嘅？係咪對內點解大部分都係女人嘅？係咪體力勞動？係咪講勇氣？講一啲嘅呢方面，我係男人搞掂，啱嘛？女人就好簡單，係咪對內少少？唔係邊個重唔重要，個個都重要，但係只不過角色嗰個嘅扮演上唔同啫。再簡單啲，各位朋友，係咪？我當係唔明先。咁響一個我當係踢波 football， 前鋒負責入波，後衛負責防守，邊個重要？兩方面都重要，係咪？但係用呢個角度嚟講，男人係負責進攻嘅，男人係負責進攻嘅，因為我哋要 protect 同埋 provide。嗱，攞咗呢個觀念先好冇？好啦，咁所以大家譬如話喺個職場上面嗰度，有時男人，我用男人角度好冇？我見到我細佬個性格，Anson Cha， 你見到係咪？有好多人或者佢係咪？唔知你有冇睇咩《再見愛人》嘅第5集？我自己冇睇嘅。好啦，咁而家入邊有2 pair 半嘅人，其中一 pair 咧就係佢同埋佢嘅前度 Anson Cha 係我細佬嚟嘅。如果大家 so happen 你唔知道嘅時候，好啦，咁就係因為佢嘅太過專注關係咧，就俾好多人喺度抨擊或者評論。咁當然評論或者抨擊嗰啲，通常都係女士嚟，係咪 ？Kevin 明白呢一樣嘢。好啦，咁我就想係講就係我Anson 就係咧，響佢係教好多名人。一啲好出名嘅家族係點樣係幫助佢哋有一個好嘅體能，可以令到呢班人有個叫 generational health 或者 generational fitness， 一個好大使命感嚟。咁所以佢成日都要響
唔同嘅世界要 travel， 睇下啲世界級嗰啲運動員點樣 train， 跟住佢自己 train， 跟住佢教好多呢方面嘅人，亦都教好多下一代嗰啲小朋友。佢同我性格，我話俾你聽係差唔多一模一樣，係極度地專注，係咪？我哋呢種人好簡單啫，我哋好多時我哋好忽略咗某啲嘢，但係，大家唔明白一樣嘢，每日每個人只係得24個鐘，睇住啦。呢個亦都係我平時我教人點樣做人，或者係點樣喺你嗰行嗰度專注取得成功。我首先就係我冇見過一個成功嘅人，真正成功嘅人啊，唔係瘋狂地專注。你有冇見過啊？你有冇見過啊？瘋狂地專注啊，係咪？如果我用一啲運動員嚟講，係咪？我唔知大家係咪識唔識嗰啲當然大家對運動理解應該唔夠我哋咁多，係咪？我講一啲大家或者都會識嗰啲，譬如話 let's say Messi、Michael Jordan、Kobe Bryant， 一講啲大球嗰啲，大家容易理解多少少，係咪？點解佢咁值得我哋尊重？就係因為佢個成績非常之好，係咪好勁？係咪？咁好多數以百萬嘅、千萬計，甚至上億嘅球迷係會崇拜佢哋。但係大家冇諗過，點解呢班人咁勁嘅？試下答我呢個問題先。哦，唔係一班人上佢天生係咪？天生咁勁？乜呢個世界有天生勁嘅人嘅咩？勁人好簡單，佢係瘋狂地將所有嘅時間、所有嘅精力擺響一個嘅 skill set 嗰度。係咪？你見到嗰啲嘅世界級球員，好早起身練習，有佢會係犧牲好多私人嘅時間、屋企嘅時間，得唔得？娛樂嘅時間好多時係冇娛樂噶，不斷要 travel， 係咪？跟住練習再比賽，再練習再比賽，咁樣一去20年，跟住攞好多成績，跟住係咪？所謂嘅球迷就會好崇拜佢哋，瘋狂地專注。係咪？所以你見到就係話，真係好得意嘅。所有係咪？如果你中意一個人，我成日都講，中意一個英雄係好難嘅，因為英雄係個個都係瘋狂地專注佢目前嗰樣嘢。嗰次我睇咗一個嘅一個 Michael Jordan 嘅一個嘅 interview， 係好真實嘅。佢話你咁成功，你喺個 career 嗰度咁勁 ，OK？ 你要係 sacrifice 啲乜嘢？我屋企嘅時間，我啲仔女由出世去識爬到識行，呢啲時間我 miss 咗，但係冇辦法，因為我係 Michael Jordan。係咁嘅啫，所以如果你話譬如你想係做一個成功嘅人，你做啲唔做啲係咪？你嘥氣，你唔好諗住，你唔好諗住成功，你翻屋企瞓覺個位，係咪？翻屋企瞓覺，你唔到位，係咪？我未見過一個絕對成功嘅人唔係黐線，係瘋狂地黐線嘅。我哋呢班人，我唔係同你講笑。如果你冇呢個絕對嗰種叫 madness，freaking madness。同埋嗰種嘅執着對自己，你冇可能去到嗰個位置。咁去到即係講翻喺度。當然你身邊，我哋真係會忽略咗好多嘢，就係咁講啦。當一個人有一個絕對嘅優勢，咁好簡單啫。咁你可唔可以 put up？ 係咪即係可唔可以容忍到佢一啲嘅弱項啊？咁如果你唔可以容忍到一啲勁人有某啲弱項，咁你真係攞嚟搞啦，係咪啊？即係話你乜嘢你都要贏晒咯，啱唔啱啊？所以我成日都講就係話，如果有一啲人係咪？你喺度評論其他人嘅時候，指點係咪？好啦，你指點得嚟 ，before 你喺度講任何嘢之前，唔該照下塊鏡先，睇下塊死人鏡裏邊嗰個嘅人係咪 perfect 先。如果唔係，唔好開你把口評論任何嘢。尤其是對住我啲人，
就係咁樣啦。我哋唔會因為人哋講啲乜嘢，令到我哋唔追逐我哋夢想。呢啲係廢話嚟嘅，就係咪？如果你識到一個人，係咪佢因為你講某一樣嘢，佢放棄咗自己嗰個嘅性格嘅時候，係咪佢追隨你？基本上呢個就唔係一個一定唔會成功嘅人，係咁嘅啫。呢個世界冇啱唔啱，只有夾唔夾。係咪？所以你喺側邊，你同啲咩人合作 ？exact 就係咁樣。你睇人有冇成功嘅特質，係咪？跟住互相配合。所以我哋啲人好難搞嘅，話俾你聽，係咪？有啲咩人係最容易搞？話俾你聽，乜都得，係咪？你講乜就係耶，係咪？fucking 完全冇自己態度，係咪？呢啲係咪你中意嗰啲人咧？你係咪應該同呢啲人合作咧？呢啲人你同合作，佢會唔會帶到你去一個未去到個地方咧？我都未再用一啲 extreme 嘅例子。如果你同一啲話冇自己態度、冇諗法，係咪坐喺屋企，係咪陪住你？你就係對你好愛嗰啲人，萬一打仗咧？佢點保護你啊？明白？呢種就係成功人係一定有一啲瘋狂嘅 madness 嘅特質嘅，各位。我都唔知我幾期望我身邊多啲人係咁樣嘅性格，就係呢個世界太少呢種性格嗰啲人，所以點解咁得急啊？係咪？係咪大部分嘅人模棱兩可，可以做可以唔做，係咪出一半力唔出一半力？咁你翻屋企瞓覺，你講咩成功啫？係咪啊？即係如果係咪？所以點解啲人而家咁弱就咁解？點解咁弱？係咪？當一個人強少少嘅時候，你就話佢啲性格有缺陷，係咪？所以我啲人啲性格好有缺陷啊，各位，好鬼難招呼嘅，其實係。所以點解我哋啲人咧個圈子咁細啊？因為明白我哋諗法嗰啲人，點解我哋咁瘋狂，每日唔夠瞓係咪？尋晚我第一次，我最後一次嘅睇個鐘係大約係1:40左右。好啦，今日就係4:30又起身啦，瞓得個3個鐘頭，跟住又翻嚟呢度做運動。咁今日做成日嘢，一陣間5點鐘我去新城又要再錄影，錄到去7點鐘。咁啊，聽日又要飛去美國，跟住喺美國10日，翻嚟香港係唞2日，再要飛美國多次，係咁嘅各位。你冇咁嘅強度，你冇咁樣嘅 passion， 你冇咁樣嘅態度，你唔好諗成功。明白係咪打 yes？ 係咪？我唔知如果你係一個女人，我唔知你想跟一個咩男人，係咪？你想 fucking 你想跟一個係坐喺屋企係咪？OK 係咪？乜嘢都係你行先嘅，定係你拼搏，跟住兩個後邊支援佢，咁跟住你向來係咪？因為你嘅出現令到呢個男人更加有動力，就唔係話因為你出現佢冇咗自己嘅鬥志。所以點解我話俾身邊嗰啲嘅朋友聽，如果你身邊嘅人佢係有一個好大嘅夢想，好大嘅鬥志。但係因為如果你出現咗之後，令到呢人冇咗鬥志咧，你就會變咗個左類，你係一個負類，係咁樣嘅啫，係咪？兩個人合埋一齊，咩叫做係合拍？就係咧，大家1+1唔單止係2，係咪啊？最 normal 嘅就係1+1等於2，但係有啲嘅關係或者合作咧，1+1衰到咧係少過2，係咪？喺個私人上面又係咁樣，工作上面又係咁樣，1+1。係咪？大家點樣合拍？係咪？大家點樣係 push 大家？點樣令大家進步？1+1唔單止2，1+1有機會變3甚至咁大，明唔明白？明白打 yes。OK 嗱，如果啱啱入你嘅朋友啦，記住subscribe 俾個 channel。OK， 如果當然你中意我哋信息嘅話，like 咗佢，多啲 comment 俾我哋，好嘛？咁記住係將我哋呢個嘅信息係盡量 share 出嚟俾多啲朋友度。冇嗰，所以我有好多 case 喺我面前呢一度，唔單止係男嘅，女都有嘅。嗱，有一個我係又好 look up to 一個女仔，呢個女仔叫 Marie Curie。OK，Marie Curie 或者你唔熟 science， 或者你唔識呢個女士，我講解少少。呢個女士咧，響現今呢一個 X-ray， 大家有冇照過 X 光啊 ？X-ray 啊，佢就係將X-ray 就係1890年，唔係佢發明嘅，但係佢將 X-ray 呢樣嘢咧，令到我哋可以用到呢個 technology。而響第一次世界大戰 ，OK，Marie Curie 佢將 X-ray 呢個技術咧
擺埋一個好 portable， 變為一個好細部，可以周圍去攞出去一個裝置。呢個裝置重要就係響第一次世界大戰嘅時候，佢攞埋出去戰場嗰度，一有咩事發生，佢可以即時幫呢啲嘅軍人係可以照 X-ray， 咁就知道點樣幫佢係醫翻好病，點樣做手術咁樣，救咗無數人，而呢一個手提 X-ray 咧，佢哋叫做 Little Curies， 俾埋命俾佢。但係呢個女士就係因為好醉心咧，係響 X-ray 個technology 度發展咧，佢自己亦都係死於呢個嘅 X-ray 係太 expose 得太多喺度，佢 sacrifice 佢自己健康，摸埋條命，係咪 extreme 啊 ？extreme 到阿媽都唔認得。但係唔係呢咁嘅人，我哋今日啦，我哋用 X-ray 可能唔係咁樣噶，各位係咪啊？唔好做人，唔好輸打贏要啊，各位，無論你男定女，係咪？你私人上嘅工作上唔好輸打贏要。而家我哋擁有嗰啲科技，或者我哋係咪隨手可得一啲嘅物品又好，就係有一班佢願意犧牲自己嘅休息時間。係咪犧牲自己嘅私人時間、屋企人時間？係咪甚至乎健康？係咪令到而家我哋個人類個進步係行得快嘅？所以呢啲人我哋要俾掌聲㗎，各位係咪啊？如果呢啲人唔俾掌聲，唔通你啲掌聲俾啲廢人，或者俾小人物？啱啱啊，各位係咪大把咁嘅 case？Nelson Mandela 係咪犧牲咗自己一個嘅個人生27年坐咗監，係咪為咗佢哋南非嘅人民出嚟做緊總統？係咪 Nelson Mandela 係代表一個係咪絕對嘅一個嘅精神領袖嚟？係咪啊？冇係咪？如果佢唔願意咁樣走入去坐監，係咪南非你點樣改革啊？你冇㗎喎，係咪啊？Nikola Tesla 揸車個 Tesla， 而家嗰個嘅 Tesla， 大家揸車嗰個咧，其實佢個名係由 Nikola Tesla， 係 Elon Musk 用 Tesla 呢個名嚟翻呢間公司嘅，各位。如果唔係呢個人，我哋而家用嗰啲電叫 AC 嘅對流電係佢發明嘅，初嗰啲電叫直流電 ，OK， 但係唔 efficient， 係佢用咗無數嘅時間將而家嗰啲嘅直流電變為一啲我哋叫一啲叫 AC current。捱窮冇所謂，一個人做嘢冇所謂，冇個 social life 冇所謂，冇咗個健康冇所謂，係咪？但係咪冇埋個 mental health 冇所謂？但係點解？因為所做嘅嘢太偉大。當你一個人自私嘅時候，你就諗自己，係咪？有理想嘅人，佢唔係佢成功唔係淨係屬於自己嘅，佢嘅成功係為咗其他人嘅。咁你想唔想你身邊嘅男人係咁樣？咁淨係話叫我翻屋企係愛你係咪？嘥氣。所以話都係嗰句係咪？你要同一啲偉大嘅人一齊咧，係好難搞嘅。但係呢班人就係咁瘋狂，因為佢覺得佢亦都知道人生咁短，係一定要有意義喺度。明白？喺下邊打 yes。係咪？我哋呢班人好簡單，我哋唔需要你明白我哋。係咪？即係話身邊嗰啲人，包括你係咪？你唔明白，對我哋嚟講冇分別嘅，基本上係咪？我哋翻我哋 BCM 呢間公司，我目標好簡單，我哋要幫全球100萬間中小企，幫佢解決呢個嘅營運問題，令到佢哋可以安居樂業，可以繼續營運，甚至乎可以擴展，幫助到好多家庭有個好好嘅生活，咪再幫埋 marketplace， 令到嗰啲 customer 有一啲好好嘅服務，好多產品，呢個係使命嚟。唔係，目標只係咁簡單啫。我要將呢間公司 BCM 變為一間百年老店。當我哋 long and gone，當我死咗之後，呢間公司仍然喺度運作緊，再繼續幫個 marketplace。當世界唔同地方嗰啲人講一啲 business consulting company 嘅時候，你除咗係提到 Big Four 之外，我 guarantee 一定會提到 BCM。因為我哋唔會淨係響呢個國家，我哋會 branch out 去到世界好多唔同 major city。呢個就係我哋嘅意志，係冇瘋狂，瘋狂到阿媽都唔認得，就係咁樣啦。同埋你可以話我哋癲，
但係當我哋啲人話我哋癲嘅時候咧，呢句對我嚟講係個 compliment嚟，因為咁即係話絕大部分嘅人唔係好似我哋咁嘅思想，有一個好中庸嘅思想，係咪中庸啲係咪舒服啲係咪？最緊要 weekend 有得放假係咪陪屋企人？唔係唔重要，但係喺我個角度唔係最重要，係咪？永遠都揾時間做，係咪？陪屋企人好簡單啫，你陪完佢之後。好啦，即係嗰陣時，我兩個女好細個嘅時候，我仍然會用時間陪佢。但係當我一陪完佢嘅時候，夜晚9點鐘，我就開始做嘢，做到凌晨3、4點。咁我唔會 jeopardize 我同佢時間，但係我唔會因為咁樣我做少咗嘢，因為好簡單，我要喺佢哋嗰個嘅眼中係咪？我就係佢嘅 hero， 我就係佢 role model， 唔需要出去揾第二個人，嗰個人就係我。無論你男女都係咁樣。得唔得？呢個就係我今日講係咪事業型男人係死罪係咪？我話俾你聽，呢啲 BS 嚟真係咪？如果你覺得係死罪，你咪識啊！你係咪作為女士嘅？你咪揾一啲坐屋企係咪？每日陪住你係咪？乜嘢都做唔到嗰啲。如果你中意愛啲人，我真係幫唔到你啦，係咪？冇嗱，呢個世界咁樣嘅，冇啱定錯，絕對冇啱定錯嘅。OK， 仲有一樣嘢，即係題外話，即係 Anson 佢而家係即係拍咗呢個嘅節目，咁呢排就好多聲音話佢點樣做人係咪？點樣做男人係咪？我即係講笑咁樣同佢講，我話你終於理解到你阿哥我啊，喺個網上面點樣俾人評論啊？而家你都話你呢個節目得嗰10個禮拜啫係咪？我啱啱過呢10年啊，你而家開始感受到我係咪？平時係咪所面對嗰啲嘢係咪？所以另外第一樣嘢就係成功人特質，就係你一定要你好知道自己做緊啲乜嘢，其他嗰啲噪音嚟嘅啫，係咪？記住，我唔知你係咩人啊？係咪喺我個世界？記住，絕對 focus 喺你要做嘅嗰度，揾一個明白你嘅人。唔係喺隔離一咁樣，O 唔 OK？ 冇話啱定錯，記住，我冇話邊個啱邊個錯，因為呢個世界冇啱定錯，因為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 philosophy 係咪？There is no absolute truth。呢個哲學大家要明白，因為喺唔同嘅角度睇嗰件事係有唔同嘅睇法嘅，所以呢個世界你唔需要話係人啱定係錯嘅。只有你中唔中意嘅啫，明唔明白？明白喺下面打 yes。所以喺個網上面，我見到人喺度批評人咧，呢啲係基本上不值一提，呢啲係一啲叫低水平嘅一個對話，有一啲嘅留言。因為 number one 呢個世界係冇 perfect 嘅人 ，perfect 嘅人係唔存在。number two 就係每一嗰種人只有能力響自己用自己嗰把尺嚟評論佢面前呢個人。呢個就叫絕對冇智慧，因為佢冇其他嘅 perspective。There is no absolute truth， 就係咁解。所以你見到越有智慧嘅人，佢越唔會評論你啱唔啱，因為呢個世界係冇絕對啱，亦都冇絕對錯，就係咁樣。OK，呢個第一點。好啦，嗱第二點就係